弟兄姊妹朋友平安，好感恩今日又可以嚟到你哋當中一齊嘅嚟到分享神嘅話語嚇。大家可能大部分人都知道我係從西區教會嚟到係侍奉已經退咗休嘅。咁西區教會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咧？其實都係從呢個中國教會貴教會嚟到去植堂出去嘅。其實我哋真係好為中國教會感恩，即係貴教會啦，真係我哋好感恩曾經植堂到去到呢個明湖啦、西區啦、福片啦，仲有而家利城啦個教會都見到真係神嘅恩典喺裏邊。咁當然所有呢一啲嘅建造教會同埋其實不但止建造教會，其實所有教會裏邊嘅事工都需要大家整個肢體喺神裏邊嚟到同心合一嘅。主耶穌建立教會咧，我哋呢一個屬靈嘅家咧，係可以合一，係非常重要。大家唔知道聖經提到教會合一呢個事情喺邊卷書提得最多？邊卷書啊？以弗所書。咁今日咧，我哋就會喺以弗所書嘅就打咗出嚟俾大家啦吓。以弗所書嘅經文咧，同大家一齊睇。對唔住，我唔記得攞過。OK。剛才三文弟兄就帶領我哋一齊讀咗呢個以弗所書4章1至6節嘅經文。咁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咧？喺呢段嘅經文裏邊咧，邊個字提得最多咧？1總共3至6節已經提咗幾多次啊？8次啊！再寫好清楚啦，8次啊！總共8次。其實就要經文就要話俾我哋聽，我哋合一喺教會裏邊係非常非常重要嘅。希望大家更注意嘅咧就係經文其實係用咗聖靈、聖子、主啦同埋聖父就係神啦嚟到去表達呢一個嘅合一嗰個嘅重要性。聖父、聖子、聖靈係合而為一嘅。呢個係神嘅旨意，要神主耶穌所創造嘅呢個教會嚟到可以能夠一齊合一。我哋受同一個洗禮，受聖靈嘅洗禮，得到同一個嘅救贖永生恩典嗰個嘅盼望，叫我哋能夠因而進入同一個主耶穌基督身體裏邊嘅，成為一個嘅身體，係合一嘅身體。咁當我哋跟隨呢個經文同三位一體嗰個嘅真理嚟到去思想呢個教會信徒應該點樣嚟到喺主裏邊和平合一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就可以體會到任何破壞信徒群體合一嘅行為，其實係對緊聖父、聖子、聖靈三位合一嗰個嘅真理作出一啲嘅攻擊同埋破壞嘅行動，所以千祈唔好做。雖然三位一體呢個嘅合一唔會因為我哋所做嘅嘢嚟到受破壞，但係喺世上彰顯呢個三位一體神基督身體嗰個嘅見證咧，就會被破壞啦。所以第3節好着重咁樣叫我哋用和平彼此聯絡，我哋繼續讀埋佢，竭力保守聖靈所賜合而為一嘅心。大家有冇留意到經文唔係叫我哋去創造合一，經文係叫我哋做乜嘢啊？去保守或者係應該係持守比較貼切一啲嘅翻譯係去持守呢個原本已經有嘅合一噶啦。我哋信徒係藉住聖父、聖子、聖靈三合一嘅神，已經連入咗嘅一個嘅同一個身體，但係我哋信徒有責任去持守呢一個嘅合一，承擔持守合一呢個責任的確唔係輕噶吓。有時候我哋可能唔會得到一啲嘅我哋想得到一啲嘅面子啦吓。或者有時候我哋甚至乎唔可以堅持一啲自我嘅一啲嘅原則甚至可能我哋一啲嘅個人嘅利益，可能我哋都要去犧牲嘅。所以持守合一的確係唔容易嘅事，但係神吩咐我哋去做嘅事咧，我哋可以放膽嘅，即管
嚟到去承擔呢個嘅責任，因為有神喺後邊照住我哋。哪怕我哋需要有啲犧牲或者有啲嘅失面子，但係神會填補神認為我哋應該得到嘅所有一切嘅獎賞。咁咧有一位嘅太太咧，佢就喺佢嘅後院裏邊咧，就擺咗一個著宿竇一間屋咁樣啦嚇。咁咧初初啲雀仔咧，哇搶到咁樣嚟食喎。咁嗰個太太咧就話特別有一隻叫做歐瓊鳥啊，佢嗰啲歐瓊鳥好惡嘅。咁佢一飛埋去食到，我知道好食嘅時候咧，佢咧就其他雀仔想飛埋近啲咧，佢都唔俾㗎。佢咧就啄趕走佢哋。咁啊太太咧過咗幾個禮拜之後咧，佢就發現開始有啲改變。當佢一填補多啲嘅著宿嘅時候咧，就好多雀仔一齊飛埋嚟。有啲雀仔仲好大聲咁叫。佢叫咧唔係趕走其他人，而係叫之後咧，更多嘅雀仔咧飛埋去嚟到一齊食。咁呢個太太咧，佢話佢最感恩嘅就係嗰啲嘅歐瓊鳥咧，仲會可以同其他雀仔一齊嚟到分享佢所放落去呢個雀屋裏邊雀宿屋裏邊嗰啲嘅雀宿。咁呢個係佢最感恩嘅。呢個歐瓊鳥都可以嚟到同其他雀仔一齊嚟到分享。嗰位太太嘅食物嘅供應係佢做到嘅，佢覺得好開心。但係剛才我哋以弗所書4章6節嘅經文就話，我哋超越掌管萬有、充滿恩典嘅父神係喺邊度啊？係住喺我哋眾人當中嘅。我哋嘅天父唔會搬屋嘅。我哋個天父唔會病，如果剛才嗰個太太供應食物都可能會有時病下，有時出下城去旅行，以至做唔到填滿呢個嘅著宿。但係我哋嘅天父唔會噶，我哋主天父每一刻都係住喺我哋嘅當中嘅，佢嘅恩典係無限嘅，恩典祝福嘅供應係可以不斷嘅。我哋就更加唔需要。好似嗰啲雀仔初嘅時候搶到嚟食嗰個嘅心態，因為驚可能食完之後就冇啦嘛，恐怕佢哋自己得唔到一啲嘅獎賞，都有時都係我哋嘅心態。我哋可能驚得唔到一啲嘅獎賞，或者我哋嘅獎賞俾人攞走咗，人哋得到，我哋自己得唔到。哪怕我哋更加唔需要去計較人哋得嘅讚賞多啲，我自己得唔到，呢啲根本就唔需要怕。哪怕別人比自己強，我哋只需要信靠一位不斷嚟到供應恩典俾我哋嘅神，嚟到一齊去承擔呢一個竭力持守合一呢一個佢俾我哋嘅責任。詩篇112篇第6節，我哋一齊讀啊！他必永不動搖，義人必永遠蒙眷顧。我哋嘅神係超越萬有嘅，佢嘅恩典係豐豐富富，足夠我哋每一個人嚟到去享用嘅，因為我哋係佢嘅兒女。你可能就會問啦，合一咁唔容易做到，點解我哋仍然要好似第3節所講嘅竭力去持守呢？其實經文一開始咧就俾咗答案我哋嘅。其實4章1節嘅開始嘅時候咧，如果我哋睇原文咧就有個安呢個字嘅，即係話所以或者 therefore 嘅意思，即係話前邊我所講嘅以弗所書1至3章所講嘅所有嘅嘢，因為嗰啲嘅嘢，所以我哋要做4章1節跟住所講嘅一啲嘅內容。咁以弗所書1至3章所講嘅內容係啲乜嘢嘢咧？咁可能你要詳細翻去讀啦，好多節嘅經文，我哋今日唔會讀，但係我就會將呢3章嘅經文嘅一個重點咧，就抽咗出嚟，同大家嚟到分享下。咁1至3章就講緊第一個嘅係乜嘢啊？喺咩度啊？太遠啊！救恩喺咩度啊？睇到恩字有救字咧，睇到啦吓。
主耶穌基督為我哋被釘喺十字架上而死，我哋嘅罪能夠得到赦免，以致我哋能夠得到救恩吓。呢個係1至3章講嘅其中一個重點。然後第二樣嘢咧，講乜嘢啊？基業，講緊基業。當我哋因信稱義嘅時候，我哋得救恩，以致能夠成為神嘅兒女，我哋就主耶穌基督就為我哋準備咗個基業，以致我哋能夠成為佢嘅後嗣。第三點咧，呢個容易啲啦。神嘅愛，咁經文就講到神嘅愛咧，係佢嘅長闊高深係我哋冇辦法想象。呢個3個重點就係1至3章裏邊所講嘅吓。到到第4章咧，一開始佢話，所以我哋當與蒙召嘅恩相稱。相稱，大家明唔明白？其實含義就係講緊一個平衡，一個嘅稱啊吓，一個個稱，我哋要平衡佢啊。我唔係賣中藥啊。咁當我哋有主耶穌基督嘅救恩，當我哋有佢為我哋所預備嘅基，我哋又可以得到神嘅愛喺我哋嘅生命當中。咁呢個稱相唔相稱啊？唔係好相稱係嘛？當然，無論我哋做啲乜嘢嘢，都冇辦法去跟神嘅恩典係完全相稱嘅。但係經文話俾叫我哋嘅就係，我哋要持守合一，以致我哋能夠將去盡量去將佢嚟到去稱比較平衡一啲啊。以弗所書4至6章咧，就講到信徒應該有嘅一啲嘅品德。咁我哋所行嘅出嚟嘅，要跟神呼召我哋去得嗰個恩典，要相稱一啲。啊，剛才我哋睇到4章3節嘅合一嘅其中最重要嘅就係嗰個合一啊。經文第2節就提到4個我哋要有嘅品德。呢4個品德咧，可以幫助我哋去持守合一，去使到呢個稱咧得到稍為去相稱一啲吓。咁經文講到第一個嘅咧，就要考你哋眼力啦。乜嘢？謙虛，謙虛。我先擺喺度啊，係謙虛。相信大家都同意嘅。引起唔合一嘅，好多時候係我哋嘅驕傲，而驕傲咧就係謙虛嘅相反。雙方都話我重要過你啊，點解你唔遷就我，要我去遷就你嘅意思啊？我叻過你，點解你唔跟我嘅方法去做？點解要我跟你嘅方法去做？咁樣就產生咗衝突。你唔跟我嘅意思去做，一定係你錯，所以我要鬧你咯，所以我喺後邊要批評你咯，所以我唔再同你一齊嚟到合作去侍奉咯，所以有你就冇我咯。呢啲就係唔得合一啊！呢個就係驕傲啦。謙虛並唔係有人邀請你侍奉，小弟小妹唔得嘅，冇咁嘅能力嘅，呢啲唔係謙虛啊，呢啲只不過可能係推搪一啲嘅藉口啫。謙虛係含意住一個心裏邊認知自己嘅卑微，以致對方無論乜嘢嘅情況，我哋都願意去接納對方，跟對方一齊嘅嚟到去成長，一齊嘅嚟到去配搭。英文翻譯咧就係 lowliness。lowliness 嗰個嘅意思咧就係心態上邊認定他人係有優點嘅，係有價值嘅，經常去欣賞別人嘅好，以致我哋自己嘅好唔會受到威脅。我哋每個人都有好嘅，但我哋要睇對方而係都係好嘅，
於是我哋要謙虛咁樣嚟到去接納對方。他人嘅意見或者提議咧，我哋係應該聽同埋去參詳嘅。如果我哋彼此都能夠睇對方都富有神所賜嗰個嘅價值嘅話咧，就好似腓立比書2章3節所講啦。我哋一齊讀啊！只要存謙卑，看別人比自己強。呢個經文裏邊所講嘅謙卑，同我哋剛才以弗所書4章個謙虛咧，係原文咧係同一個字嚟嘅。要看別人比自己強啊！睇人哋比自己好啊！睇人哋比自己更加嘅重要啊！就係看別人比自己強。要持守合一，達至我哋與蒙召嘅恩相稱。我哋需要嘅第一個係乜嘢嘢？唔記得都可以睇到吓，係謙虛，係謙虛。第二個經文所提到嘅係乜嘢？溫柔，係溫柔。暫時擺喺度吓。當我哋去睇謙虛嘅時候，我哋比較容易去理解。但係當我哋去講溫柔嘅時候，就比較難去解釋呢個字啊吓。肯定溫柔咧，就唔係講緊我哋講話嘅時候咧，蚊枝咁細聲咁樣嘅溫柔。咁肯定唔係講緊呢一樣嘢，呢一種嘅溫柔吓。唔會只顧自己而唔顧人嘅感受，呢個就溫柔。我哋唔會動不動就開口去鬧人，唔會動不動就發脾氣去得罪人。如果用一隻名種馬嚟到去表達呢個溫柔嘅話咧，就係一隻平時好純嘅、好善良嘅馬。但係當佢去到一個戰場嘅時候咧，佢就係盡佢嘅力嚟到發揮佢嘅能力嚟到去對應前邊嗰個嘅爭戰。呢個就係嗰個溫柔。正如一個好有恩賜才幹能力嘅，同埋性格好強嘅信徒，但係佢嘅才幹咧係要受到控制之下嘅，係完全順服喺神嘅旨意之下，同埋教導之中嘅嗰個嘅溫柔。喺溫柔中嘅強性格咧，可以用喺俾人哋批評或者俾人哋得罪嘅時候，我仍然繼續同佢係 friend， 仍然繼續佢係我嘅弟兄姊妹，仍然我願意一齊去服侍，願意一齊嚟到去作主嘅見證。溫柔嘅堅強性並唔係去傷害人哋，而係使到自己唔會受呢啲壞嘅事情發生喺我哋身上而受到影響。絕對唔係去傷害人哋，因為如果以強嘅性格咧，用嚟發脾氣鬧人咧，或者用嚟跟別人去爭鬥咧，就阻礙咗跟別人嗰個嘅和諧，失去咗好嘅見證，亦都會失去咗聖經所話俾我哋聽，神賜俾我哋呢個嘅合一。有一次嘅聖誕節咧，我就去 Austin 探我哥哥，佢住喺 Austin。咁一入門口咧，就見到佢擺咗喺門口咧，喺旁邊咧有一個好靚好大嘅一個魚缸。哇！我哋梗係讚佢啦，哇！啲魚真係好靚喎，好嘢喎，整到咁乾淨。咁佢就話俾我聽咧，佢話佢開始嘅時候咧，去咗呢個魚鋪咧好多次，買咗好多次魚噶啦咁。咁啊點解啊？點解要買咁多次？一次中意嗰啲買翻嚟咪得咯，係嘛？買夠就得啦。原來咧佢話咧。佢初咧就買咗2個泵，就諗住咧就俾啲魚嚇好有啲氧氣啦，好生活好啲啦嚇。咁但係咧好快咧嗰個泵咧就好整到好多污糟嘢啊，嗰啲青苔啊咁。咁咧佢話佢唔忍得住啦，佢咧就攞個泵出嚟咧，就用番梘咧去洗乾淨佢，擦到乾乾淨淨。嗰個魚缸咧旁邊嗰啲青苔咧又擦好用力咁擦乾淨佢。點知人命
人命都冇埋啲魚嚇，就逐漸咧就好多嘅死咗啦。我哥哥嘅意思，原本嘅意思咧就係為啲魚好啊，係嘛？希望啲魚能夠有一啲嘅好啲嘅生活環境啊，係嘛？啊，點知反而整死咗啲魚。有時候我哋好熱心咁樣咧，去幫其他人，以為可以幫助佢哋嘅生活好啲咧，或者佢哋行出嚟嘅比較可以啱一啲咧，或者佢可以做啱一啲嘅嘢，以致我哋一齊嚟到可以好開心咁嚟到接納佢咧，就用一啲嘅唔小心嘅話咧，用一啲好 harsh 嘅話嚇，好硬嘅話向對方講，正面嘅嚟到或者背面嘅嚟到去指責對方、批評對方，呢啲就好似剛才嗰個會傷害對方嘅一啲嘅好用力嘅洗刷啊！所以保羅喺提摩太後書2章23至25節咧，就教導我哋讓我哋一齊讀啊，不如一齊讀。唯有那愚拙無學問的辯論，總要棄絕，因為知道這等事是起爭競的。然而主的僕人不可爭競，只要溫溫和和地待眾人，善於教導，全心忍耐，用溫柔勸戒那抵擋的人，或者神給他們悔改的心，可以明白真道。第24節話，只要溫溫和和嘅嚟到去待眾人，溫溫和和吓，用溫柔嚟到作真誠嘅勸誡，就正如以弗所書4章15節，大家應該都好熟嘅，提醒我哋用乜嘢去說誠實話，用愛心去說誠實話。所以唔係淨係用講誠實話，而係要存住愛心去說誠實話。要持守合一，達至我哋能夠與神嘅俾我哋嘅蒙召嘅恩嚟到相稱，我哋就需要嘅第二個乜嘢嘅品格？溫柔。經文又提到第三個嘅，我哋應該有嘅品格係咩啊？忍耐。忍耐。要行謙虛同埋溫柔，其實一定需要忍耐嘅。有一次有個爸爸咧，就推住去超市啦，推住個車，咁咧個仔咧就擺咗喺個超市個車上高啦嚇。咁個仔咧一路就話我又要依樣又要嗰樣啊，叫爸爸買，咁爸爸唔買啦嚇。咁咧嗰個爸爸咧就阿婆安定啲，忍耐啲，越叫就越大聲喎。咁咧旁邊有個女士咧就睇唔順眼啦，咁就行埋去呢位先生啊，教細路哥咧唔可以大聲同佢講話嘅咁嗰個阿爸咧就話：我個名叫做阿 Paul， 我剛才唔係對我個仔講話。佢係提醒緊自己，我要忍耐啊，我要安定啲啊。我哋要持守合一，的確係需要經常提醒我哋自己需要忍耐。帖撒羅尼迦前書5章14節，我哋一齊讀。弟兄姊妹們，勸你們要警告懶惰的人，鼓勵灰心的人，扶助軟弱的人，耐心待每一個人。經文講到我哋忍耐嘅時候咧，我哋要特別去提到呢個三類嘅人啦嚇。第一就係懶惰嘅，意思就係其實講緊當時即係費事追求成長嘅比較懶惰嘅人。咁跟住咧第二類咧嚇，就係一啲嘅灰心嘅人啦，好容易失望啦，好容易被傷害啦，唔想去面對一啲嘅困境啦嚇。而第三類咧就係一啲軟弱嘅，好容易被誘惑嘅，好容易被受試探而被傷害嘅。經文唔係叫鼓勵我哋去學習留喺呢三個嘅情況裏邊啊嚇，而係叫我哋當我哋去面對呢一啲嘅人嘅時候，我哋要活出忍耐，我哋要存忍耐嘅心嚟到去對待對方。忍耐就係唔好放棄，繼續同對方嚟到接觸。總要存一啲謙虛溫柔嘅心去引導佢哋。經文就話要耐心待咩人啊？
待每一個人，即係無論佢哋咩情況，我哋都要用忍耐嚟到去相待。所以喺持守合一，以致我哋能夠與蒙召嘅恩相稱，我哋需要嘅第三個嘅品德係乜嘢啊？忍耐。第四個經文又提到，係咪啊？寬容，寬容，用愛心互相寬容，係連帶住彼此饒恕嘅。大家贊唔贊同啊？應該會贊同，係咪？正如歌羅西書寬容吓，歌羅西書3章13節，我哋一齊讀：倘若這人與那人有嫌隙，總要彼此包容，彼此饒恕。主怎樣饒恕了你們，你們也要怎樣饒恕人。主怎樣饒恕我們，你們也要怎樣饒恕人。經文好明顯嘅表示，唔彼此寬容饒恕，根本就唔應該係神兒女嘅行為。主耶穌基督做咗我哋嘅救主，去代替我哋嘅罪，我哋就唔能夠不斷嘅去找住跟其他人一啲嘅衝突嫌隙而唔放手啦。我哋唔能夠唔包容饒恕，因為嗰個係同神嘅恩唔相稱嘅。過去可能有人好深深嘅嚟到得罪自己，我冇感覺去饒恕佢噃。但係經文有冇話，當你感覺嘅時候，感覺到嘅時候就係饒恕啊？冇啊！當我哋感覺到要饒恕人嘅時候，可能已經主耶穌再嚟嘅時候啦，太耐啦。經文唔係話，如果你哋有感覺要饒恕，就饒恕其他人。因為歌羅西書3章13節剛才所講嘅係一個命令嚟嘅。主怎樣饒恕你們也要怎樣饒恕他人。呢個係命令嚟嘅。寬容饒恕係我哋回應神嗰個嘅恩典，因為神饒恕咗我哋。我哋遵從神嘅旨意嘅教導，我哋應該決意唔再跟其他人去計較一啲嘅衝突，唔再跟其他人嚟到打冷戰，唔再專意嘅去揾人哋嗰個嘅痛腳，以至我可以報復。包容饒恕的確唔容易做到，我哋一定要靠神賜俾我哋嘅能力，先至能夠竭力嘅嚟到去做。我哋需要記得，神施恩典俾我哋，神叫我哋亦都要同樣嘅施恩典俾我哋旁邊嘅人，咁樣先至係同神嘅恩相稱。神俾我哋嘅命令其實唔係要綁住我哋嘅，神俾我哋嘅命令其實要我哋得自由啊。其實神係愛我哋，佢要保護我哋，俾我哋自由咁樣去得到更似佢，得到更好嘅人生。用愛心寬容得到最大嗰個嘅好處，其實係邊個啊？其實我哋自己，你都唔想谷氣谷到主耶穌基督再嚟嘅，係咪？有一位神學家Louis Smith， 佢就講到一個好有理由嘅一句話。佢話包容饒恕係放一個囚犯得到自由，最後發現原來嗰個囚犯就係自己。饒恕他人心裏邊得到平安釋放，其實係我哋自己。饒恕係從單方面施恩而開始嘅，就正如神饒恕我哋，都係佢自己去主動去施呢個恩典俾我哋而開始。所以我哋先從我哋自己開始，我哋唔需要等人哋嚟要求去求我哋去饒恕嘅。要持守合一，達至我哋與蒙召嘅恩相稱，我哋就需要有第四個乜嘢嘅品德啊？寬容，寬容係咪相稱好多啦？開始相稱好多係嘛？
當我哋成為主基督信徒嘅一個肢體嘅時候，聖靈亦都賜俾我哋喺主裏邊得合一嘅恩典。我哋小心唔好去做破壞呢一個嘅合一。相反嘅，經文就話要存謙虛，要存溫柔、忍耐，同埋用愛心俾互相嘅寬容，竭力嘅去持守呢個合一，與蒙召嘅恩相稱。親愛弟兄姊妹，要竭力持守，竭力嘅意思即係話我哋要用啲力㗎，係嘛？要落啲功夫落去先至得㗎，唔係咁容易嘅。有啲乜嘢實際嘅功夫我哋要可以做嘅呢？我又想俾大家兩個嘅提議吓嚟到開始。第一，我哋先藉住禱告去監察自己，然後坦誠嘅寫出自己喺經文所提嘅4個嘅品德當中，邊一啲係我哋自己要需要去加強嘅。可能你哋冇紙冇筆，幫我俾幾秒鐘時間你哋諗下呢4個嘅品德當中，邊一個係你自己最需要加強，要求神俾力量嘅。咁然後我鼓勵大家就將自己比較短缺嘅嗰一方面，求神賜力量喺禱告當中，每日擺喺禱告裏邊，求神幫助我哋能夠達到去改進。第二個提議，寫出一啲你覺得比較難去忍耐、難去寬容嘅人嘅名字，有冇啊？俾大家幾秒鐘去諗下，我都有噶。俾幾秒鐘你諗下名字，諗完之後就問下自己，係乜嘢使到我哋有咁大嘅掙扎？係咩原因？可以翻屋企慢慢再詳細諗下，然後就為呢一啲嘢嚟到去呢啲嘅情況嚟到去禱告，求神幫助我哋全謙虛，從神嘅角度嚟到去睇對方。求神改變我哋自己嘅睇法，最後就係竭力嘅去做到放低呢啲嘅衝突嚟到作饒恕。當然能夠嘗試進一步嘅去了解對方，亦進一步嘅係為對方嚟到禱告，你會發覺係會得到更多嘅、更大嘅效果。你會覺得心裏邊得到真真正正嘅平安。試下，但係第一步，我哋先要監察自己有冇與蒙召嘅恩相稱。有一對夫婦就搬入去一間新屋度，你知道有啲新屋咧，就後邊個後院咧就冇欄杆嘅，就全部打通嘅。咁咧又睇到對方嘅，有鄰居嘅。咁咧佢哋搬入之後咧，第二日咧就準備食早餐。咁啊食早餐個太太食下咧就同個丈夫講：喂，你睇下隔籬屋嗰個人洗衫都唔識洗，啲衫洗到掛出嚟都污糟嘅。咁啊，如是者幾日嘅時間，嗰個太太都係同一種咁嘅判斷吓。咁係到到第4日啦。咁個太太食下咗早餐，咦？喂，老公，對面嗰個人係咪你教佢點樣洗衫啊？咁啊，老公就話冇，我冇教佢點樣洗衫，只係你未起身之前咧，我就將我哋自己廚房隻窗咧擦乾淨咗啫，用 Windex。唔係好識笑啊！原來一直都唔係對方，一直都唔係鄰居嗰啲衫洗都唔乾淨，一直都係佢自己嗰個廚房嘅玻璃污糟啫。其實不但止監察，要從自己開始，要做到謙虛、溫柔、忍耐、寬容，都要存住主耶穌基督嘅愛心，從自己開始，就讓我哋同心合意嘅嚟到回應主耶穌基督嘅愛落一齊落一啲嘅功夫，以致我哋能夠真係持守合一，以致我哋嘅教會能夠更榮耀我哋嘅主。願主加添力量俾我哋，以致我哋能夠做到與主俾呼召我哋要得嘅恩嚟到去相稱。我哋一齊低頭祈禱。
愛人主，我哋感謝讚美你。你知道我哋喺我哋嘅生命當中係遇到好多嘅挑戰，以致你一早就已喺你嘅話語裏邊已經教導我哋，提醒我哋點樣應該活出你要我哋活出嘅品德。其實呢啲品德，當我哋活出嘅時候，我哋嘅心反而得平安，我哋嘅生命反而得更豐盛。最大我哋需要力量，我哋知道要承起呢一個喺你嘅身體裏邊保持守合一呢個嘅事情，絕對唔簡單。我哋需要你賜俾力量俾我哋，我哋都有好多嘅欠缺。主啊，求你施恩典，讓我哋能夠喺呢個欠缺當中能夠有改進，讓我哋能夠懂得點樣去寬容我哋旁邊嘅人，懂得點樣以謙虛、以溫柔、以寬容、以忍耐嚟到去彼此嘅相待，以致你嘅名喺我哋當中得到高舉。主，我哋多謝你，我哋感恩祈求，奉主耶穌基督嘅聖名，阿們。